大家好啊！今日咧又係小 A 同大家講下一啲健康嘅資訊啦。咁咧就關於一啲生嘅食物嘅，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醬油蟹咧？啊，咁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小 A 咧啱啱去完呢個韓國啊，食呢個醬油蟹啊。OK，咁啊醬油蟹咧其實咧就係一啲好生嘅嘢嚟嘅吓，佢被稱為一個白飯神偷，好多人都抗拒唔到佢嘅美味啊。但係醫學同感染角度嚟講咧，佢確實係存在風險㗎。咁特別係針對一啲腸胃敏感啊，或者提到乙型肝炎帶菌者啊，咁咧好啦。咁如果你要想食，但係又驚會受感染嘅時候，咁啊，你應該要點樣做咧吓？好啦，咁咧非常之痛苦啊！如果乙型肝炎帶菌者，因為咧乙型肝炎帶菌者或者係佢哋咧係有啲乙型肝炎菌啦，好怕呢個病毒性嘅感染啦。第二樣嘢，一啲甲型肝炎嚇嘅帶菌者，好多時咧因為食咗啲污糟嘅嘢引起肝炎，所以佢哋對呢個食物咧都有一個一定程度嘅禁忌或者係一啲警號嘅。OK。呢種想食同唔敢食咧，就令到大家覺得哇非常之痛苦啊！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吓？咁我哋亦都拆解下，究竟我哋要食呢個美味嘅食物嘅時候，我哋應該要點樣吓？好啦，咁啊，普通魚生同醬油蟹嘅風險有喺邊度咧？其實講到咧，就係因為其實咧，魚生就係用一個極冷凍嘅處理啦，亦都佢咧係好安全嘅指引嘅。咁醬油蟹其實係一個醃製嘅過程嘅啫，而嗰啲蟹通常喺一啲淡水或者一啲海泥多嘅地方，帶菌比較多嘅，咁啊風險非常之大嘅吓。咁好啦，咁自己睇下啦吓。咁如果係一啲調味煮熟，會唔會令醬油蟹生食嘅時候有殺菌嘅作用？其實係唔會嘅，因為咧大家以為醬油啊、酒精啊、蒜頭啊可以殺菌。嗱，其實咧如果係身體入邊，酒精、蒜頭係可以殺菌嘅。OK，酒精都唔係好好，蒜頭啊、辣椒係可以殺菌，但係如果你話食物殺菌未必得，亦都另外一樣嘢就係食物有機會細菌去釋放一啲病毒。嗰啲毒素啊，係令到我哋係殺唔到嘅。喺科學角度入邊咧，喺呢啲冇高溫殺菌嘅情況下，咁佢就係100%生嘅海鮮，冇辦法去殺死頑固嘅寄生蟲同病原體嘅。咁好啦，你要知道啲菌係來自啲乜嘢？第一樣嘢就係一啲腐溶血嘅弧菌啦，佢常見咧都係喺海洋嗰度見到嘅，好容易引起呢個急性嘅腸胃炎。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衛士嘅肺吸蟲菌啦。OK，咁佢咧都喺淡水同埋生海鮮嗰度常見嘅。佢入侵人體又可以去到一個肺啊、腦啊咁樣，令到有神經系統病變啦。另外啦，就係一個類似肉毒食肉菌咁通常咧就會嚴重引起敗血症啊、肢體嘅壞死死亡率有3%至5成嘅。OK。咁好啦，兩類人要警惕。第一樣嘢，乙型肝炎帶菌者啦，或者肝炎嘅患者啦，OK，或者係本身有甲型肝炎嘅人啦。因為咧，其實咧佢哋咧肝臟嘅係人體解毒同埋處理代謝物嘅器官啦。咁如果不幸感染咗海鮮同埋細菌寄生蟲，肝臟功能受損，呢班人咧個併發症佢可能有肝癌啊、肝硬化啊，或者係引起其他肝所相關嘅疾病嘅機會率咧，係比平常人係高好多倍嘅。咁會令到佢極速出現一個出血性嘅敗血症同埋急性肝衰竭。咁救治嘅難度非常之高啦。另外一啲腸胃敏感同腸激綜合症嘅人啦，佢哋咧因為腸胃太敏感而生海鮮有大量嘅蛋白質啦。如果腸胃功能係
較弱嘅時候，會引起嚴重腹瀉啊、肚屙同埋腸嘅痙攣嘅。好啦，有啲乜嘢方法令到我可以安心咁食啦？咁啊，梗係整熟佢啦。但係呢樣嘢我相信唔可行啊！大家想食醬油蟹都係想食生嘅啫，如果唔係點會食到個鮮味啊？啱唔啱啊？咁就好啦，你要知道如果你想食醬油蟹，通常都係想食鮮味嘅。咁如果你想食鮮味嘅時候，咁你就唔會食熟啦咁但係咧，最安全梗係煮熟啦，因為啲菌啊全部都殺死晒。咁如果做法通常有啲餐廳會做嘅但係就係將啲蟹徹底高溫蒸熟，然之後係秘製冷醬油醃製啦。雖然咧就冇咁軟熟OK，但係就保留咗醬油蟹靈魂風味，但係我都覺得係冇咁好食嘅，OK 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唔食蟹嘅人，因為我好怕嗰啲殼咧，整到個嘴而且咧整到啲牙咁。咁同埋我覺得剝殼好難，但係醬油蟹咧就冇呢個問題，因為佢啲殼咧係好軟嘅。OK，咁我陣間再講。我其實咧同行咧有兩個係，一個就係啲牙好差嘅，腸胃好差嘅，會敏感嘅；一個就係腸胃非常之敏感。我可以講俾大家聽，陣間講俾大家聽佢哋嘅食完醬油蟹結果係如何。另外啦，就係如果你生食唔得嘅，我哋就會揀餐廳啦，會揀一啲叫做 HACCP 嘅名店啦，咁就受監管嘅咁記住啦，咁通常啲餐廳咧處理呢啲蟹咧，通常用過濾水徹底清潔，然之後喺低溫冷凍-20度以下冷凍咗一段時間，咁殺死佢寄生蟲先進行醃製嘅。咁就所以咧就比較好少少啦第三個食法咧就係可以同人哋分享啦食少少當少食多滋味咁第二樣咧就係生同熟嘅食物一定要分開。譬如你有熟同生嘅食物啦，一定要有公筷唔好將生嘅蟹擺喺熟嘅食物。如果唔係，將海鮮嘅粉咧就擺咗落去熟嘅食物嗰度噶啦。另外咧，就自備一啲急救藥物，同埋知道自己有啲咩風吹草動唔舒服嘅時候，即刻咧就要去求醫啦。咁咧就準備一啲止屙止痛或者有敏感嘅朋友咧，就準備一啲敏感嘅藥啦。如果有發燒、劇烈腹痛，即刻去急症室啦。OK。好啦，如果即係我哋睇啦喺不同處理病源睇下殘存率有幾高啦。如果高到醃製係有大部分都係唔可以殺菌嘅。咁醋同烈酒喺浸一晚咧，就80%嘅菌仲係存活嘅。咁如果冷凍-20度處理咧，就大部分殺死咗，但係有啲細菌仲喺度。高溫蒸熱就100%啦。OK，所以啲人如果覺得你有腸胃敏感嘅時候，都建議你係煮熟佢食嘅。好啦，咁要記住一樣嘢我哋咧依家咧就睇翻啦咁個症狀同應變嘅法則係點樣咧？如果有腹瀉、輕微嘔吐嘅咧，即係急性腸胃炎啦，咁要多補水分避免脫水，同埋要帶備一啲腸胃藥、清淡食物，留意體溫嘅變化啦。嚴重即係話發高燒皮膚紅疹嘅時候，可能有敗血症誒、有一啲菌嘅感染特別係一啲肝炎帶菌者係高危嘅，咁會即刻去急症室求診啦。就話俾醫生聽，我幾多小時前食過醬油蟹，希望咧就因為呢個咧係影響到生命危險嘅，所以我哋就要留意啦。慢性嘅時候可能係數個星期啦，又持續性咳嗽、胸痛、呼吸困難，就係一啲胃氏肺吸蟲嘅感染啦。咁唔好當普通傷風感冒，要做一個血液抗體測試痰液嘅寄生蟲檢查同埋 X 光嘅胸片咁好啦，咁樣我哋食嘅咧就係呢間啦。咁呢間咧其實都 OK 嘅喺東大門嘅位置啦。
咁啊，當時咧，我哋咧係有4個人食啦，我個女啦，我媽啦，我媽咧就係、一個70幾歲老人家啦。咁然之後我妹啦，我妹啊腸胃咧非常之差嘅，啊食少少一啲感染嘅嘢都會屙到死下死下咁啊。咁啊，但係咧就佢哋兩個食完咧都冇嘢，OK，只係我阿媽生個面生咗2點，即係一啲敏感嘅啦。因為本身咧佢係好中意食海鮮嘅，後生嗰陣咧係乜嘢海鮮都食嘅，但係唔知點解老嘅時候咧就即係可能咧就好多嘢好多毒素積聚喺個身體度發咗出嚟。因為如果啲毒素排唔到嘅時候，就會喺個身體度發咗出嚟，咁就相信係呢樣嘢。咁啊，令到佢咧食海鮮咧都有啲避避忌忌嘅。但係佢因為之前我妹同我女去過食海鮮啦，即係食醬油蟹啦，話好好食，咁啊令到佢咧心思思咁啊，所以今次就帶佢去啦。咁啊，佢都食咗好多啊。咁啊，大家見到頭先我哋嗰碟醬油蟹有幾呢度真係咁多，大約係14隻醬油蟹。OK。咁啊，非常之好食噶，真係吓。同埋咧，我呢啲唔食蟹嘅人都食嘅。咁啊，配白飯就非常之好啦。咁啊，呢間係我細妹之前食過，係食完咧係冇唔舒服嘅。佢係有一啲腸胃非常敏感嘅人啦。第二樣嘢，呢啲蟹膏咧，撈飯係非常之正。咁啊，當你食落去咧係軟軟地啊，唔會好似食硬嘅蟹咁樣嘅。咁啊，佢另外仲有一啲生蝦嘅海鮮啦，即係生蝦俾你食嘅，唔係淨係蟹，不過得4隻嘅啫，咁咯。咁啊，嗱呢度就大約係咁樣 share 俾大家啦。下一次咧都會講啊，如果我哋食呢啲嘅時候有啲乜嘢吓，相關嘅健康嘅嘢吓要留意嘅吓。咁啊，記住食得安心健康大過天啊！咁你話俾我聽，你敢唔敢食醬油蟹？有冇試過熟煙仔嘅滋味啊？好啦，咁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咁啊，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嘅分享，同埋分享俾大家朋友啦，同埋俾 like subscribe 俾我哋啦。拜拜。係。